大家好，歡迎嚟到 One Man Bang Bang 頻道。今日同大家咧去呢個九龍城咁咧就回顧一下呢一區咧嘅光輝歲月，同埋睇睇咧時代帶嚟嘅變遷啊。咁咧今日咧我哋主要咧就想同大家去睇下兩棟咧曾經叱咤一時嘅建築物，一個咧就係咧富豪東方酒店，一個咧就係九龍城廣場。呢兩個建築物咧，曾經咧就係九龍城嘅地標嚟嘅，即係除咗機場咧，一講九龍城咧就會諗起呢兩個地方噶啦。咁咧，但係咧隨住個機場咧搬走咗咧，咁咧個人流咧已經大不如前噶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分別咧去呢兩間建築物嗰度睇睇啦。Let's go！ 嗱。呢一等咧就係而家咧就叫富豪東方酒店啊。咁咧其實咧之前咧97年之前咧佢就叫做富豪機場酒店嘅。咁咧但係咧隨住呢個機場搬走咗咧，佢改名叫做富豪啟德酒店。咁咧就最近咧再一次改名就叫做富豪東方酒店。咁咧以前咧黃金盛世嗰陣時咧，當個機場仲喺九龍城嗰陣時咧，哇！呢度真係一房難求㗎，因為咧佢就係旅客咧一抵港咧第一間最近機場嘅酒店，所以咧好多旅客咧為方便咧都會 book 呢一間酒店嘅。咁但係咧機場搬走咗之後咧就大不如前啦。嗰個生意額人流嗰啲。嗰陣時咧，如果自由行嗰啲，咪做好多嗰啲自由行旅客嗰啲咯。但係而家都少咗啦。最近咧，直情咧，好似咧同唔知係咪同啲咩志願機構合辦啊？就直情咧攞咗部分房出嚟咧做呢個青年宿舍。呢一間富豪酒店咧，真係都相當歷史啦，歷史悠久啊！呢一間嗰陣時咧，真係全盛時期咧，入住率咧真係爆晒場啊，一房難求。但係依家咧，我諗梗係冇呢支歌仔唱啦，所以先至攞嚟做呢個青年宿舍。佢嗰陣時咧，新冠嗰陣時咧，我記得咧，佢仲攞嚟咧，好似做嗰啲隔離酒店嘅。可想而知咧，嗰個生意咧真係大不如前啦。咁佢仲有一啲去酒店附設嘅 coffee shop 嗰啲咧，未開添啊！依家都仲未開喎，啲凳都凍晒喺度。佢而家咧都有啲long staying package 喎，月租嗰啲喎。連續30晚16,900蚊起，哇！經唔經濟就見仁見智啦。我自己咧都幾中意住呢一啲咧，即係服務式住宅嗰啲咧，類似因為咧又唔使自己搞啲嘢係齊備晒，所以咧就幾方便啦。不過就嗰個租金貴啲，呢個價錢咧喺出邊咧其實都租到個一房一廳嘅。大家再睇多一次啊！其實佢嗰個保養都做得幾好啊，間酒店都幾新淨啊！你睇，大家有興趣咧，可以喺度book 翻一晚嚟住下，感受一下咧九龍城咧之前嗰個黃金歲月啦。呢個咧就係九龍城廣場啦。呢個廣場咧曾經咧都風光一時㗎。咁咧如果冇記錯，佢喺93年咧開始營業嘅。咁但係咧又係啦，隨住個機場咧搬咗咧，咁咧嗰個生意人流真係都大不如前㗎啦。咁咧我記得嗰陣時咧係好旺嘅，呢度又有卡拉 OK， 有百佳，有啲咩冒險樂園嗰啲。百佳有咩屈臣氏萬寧嗰啲都有嘅。
咁但係咧，真係機場搬走之後咧，嗰個聲勢咧大減啊！曾經咧一度淪為死場啊呢度。咁之前咧就俾呢個玩具大王咧蔡志明收購咗個業權嘅。咁但係最近咧幾年前咧又易手，就俾一間中資財團買咗嘅。咁趁呢個商場仲喺度嗰陣時，我哋一齊入去回顧一下。嗱，呢個商場咧有7層嘅，地庫都有2層嘅，聽俾大家睇睇啊。咁我哋咧就唔逐層行啦，因為好多都吉咗啦，同大家睇睇個大概環境啦。嗱，呢一層咧就係最底層啊，個 basement 咁咧你見啦，有啲食店啦，嗱，大快活呢一個 common area 咧，假期咧會有啲 function 嘅。之前咧我喺度睇過有場 MMA 呢度有間 Starbucks，呢個咧就 LG Floor 嘅。嗱，呢一間咧值得一提啦，呢間屈臣氏點解咧？因為咧佢就係咧喺呢個商場咧落成咧第一日咧已經喺度進駐啦，93年到依家，我諗應該係呢間商場咧唯一一間咧由開波到依家都仲喺度嘅鋪頭啦。呢度一辣嗰啲咁嘅夾公仔機都好。咁跟住 ground floor 啦，呢度有間大家樂，都好耐啦，大家樂跟住有間賣衫嘅，咁我哋上多層睇睇啦。呢間速展店都有啲生意㗎，平時。城寨風味一間中式嘅餐館啦。都係一啲化妝店啦，化妝美容院啊。呢度咧以前咧有間戲院嘅，唔記得係咪影藝啊？大概我諗喺大半年前咧都執埋啦。呢排咧真係好多戲院都結業。呢一層咧就係2樓嚟嘅。咁咧2樓咧其實咧已經係開始係 AEON 噶啦。咁咧呢一層咧係應該係百貨公司嚟嘅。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嗰啲12蚊店嗰啲啦。AEON喺呢度咧霸咗2層嘅。咁咧就2樓同埋3樓啦。3樓咧就係有百貨公司同埋我最中意行嘅超市啦。好，呢度咧就係3樓啦。一上嚟咧，佢分開2邊嘅，一邊咧呢個就係超市，呢個超市都相當大嘅，不過咧就唔及紅磡嗰間咁大啦。佢亦都個裝修咧冇佢就一般嗰啲AEON嗰啲超市咁咧，就唔係好似紅磡嗰間咁豪裝咯。呢間都頗為大嘅，呢間都。好，咁咧呢邊咧就係個收銀區啦。佢而家今日就唔係好多人，因為佢逢星期3咧先至做特價嘅。哇！而家好多呢啲自己俾錢嘅呢啲機啦，取代咗好多收銀。好，呢邊咧就係嗰個百貨公司啦。因為今日個主題咧就唔係睇AEON，所以就無謂入去睇啦。咁上多層睇睇啦。呢度又叫4樓。咁咧，哇，都好多鋪冇開定吉咗。呢間又冇開啦。呢間咧福苑呢間酒樓咧飲茶唔錯嘅呢一度，不過咧你假期嚟咧就要等好耐位啦呢度。入邊都幾大嘅呢間福苑，有時間大家可以嚟呢度試下啦。呢邊又好似有個速展，呢度係特賣場。
嗱，而家我沿途落翻去咧，其實都見到好多鋪頭咧，都冇開門噶啦。咁大家都心裏有數噶啦。其實依家香港嘅經濟好，咁咧就同大家睇過咧富豪酒店啦，同埋呢個九龍城廣場啦。呢兩座咧曾經喺九龍城叱咤一時嘅建築物啦。不過咧，隨住時代變遷咧，個人流啊生意都大不如前嘅。不過呢個冇辦法啦，呢個係大自然定律。大家咧冇得改變嘅。大家唯有咧真係得閒嗰陣時咧就嚟呢一區或者其他舊區嗰度遊覽下啦，緬懷一下當年嘅光輝歲月啦。咁我咧亦都會咧即不定時咁樣咧同大家咧去下啲舊區嗰度咧拍下嘢傾下偈咁樣。因為好多舊區咧都難逃咧呢個拆卸㗎啦。咁趁佢哋仲喺度嗰陣時咧，未拆之前咧，多啲去行下、影下相咁樣啦，留念一下啦。好，咁咧希望大家咧中意呢條片啦，記得 like、comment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頻道啊。我哋喺下一條片再見啦，多謝大家，拜拜。